如果大家有留意過我哋嘅政綱嘅話咧，都知道我哋會帶俾大家一個 SU Apps 嘅。咁可能大家會問，我哋到底有冇能力做到呢一樣嘢咧？咁而家大家眼前嘅就係 Promise 送俾大家嘅一個 product。呢個 Apps 咧，大家而家睇到咧，就係我哋嘅封面啦。咁呢個 Apps 就會係一個全新嘅渠道，係 for SU 嘅，係啦。咁我哋都簡單介紹一下自己嘅成員啦。首先我哋有12號嘅謝可喬，13號關海橋，14號黃群峰，以及我15號蘇國偉嘅。咁呢個 Apps 咧就其實有好多功能啦。咁大家依家見到嘅咧就會係一個 calendar 嘅功能啦，就會可能有一啲唔同 activity 嘅日期啦，可以係 SU 搞又得，其他 department 搞都得，例如係一啲唱歌比賽啦，又或者係 sports week 等等嘅。咁除咗 calendar 呢個功能之外咧，大家亦都可以喺呢度當一個 online 民主牆咁樣用嘅。你哋可以隨意打一個自己嘅意見俾我哋啦，然之後可以 through Gmail、Yahoo 等等嘅渠道就去 send 翻俾 SU 官方嘅。咁除咗俾意見我哋之外咧，你哋亦都可以喺呢度透過唔同我哋俾你嘅 link 啦，去上唔同嘅網嘅。例如呢度大家依家睇到咧，就係 load 緊入我哋 Promise 嘅一個 Facebook page。咁除咗可以去到我哋 Facebook page 之外咧，咁我哋之後可能會更新加多啲唔同嘅 page 啦，即係譬如話，好似依家大家 load 即係依家load緊嘅一個 SU 嘅 page 咁樣嘅。咁假如我哋當選之後，又可以推行到呢個 Apps 咧，咁我哋可能會譬如話將立戶嘅 official page 再 link 上去嘅。咁由於我哋選舉啦，就 budget 有限，咁所以就 Android 同埋 iOS 嘅系統咧，依家我哋都唔可以提供到俾大家，因為 budget 有限啦。同埋我哋假如要將呢個 Apps 再去擺上 Android 或者 Apple App Store 嘅話咧，就要係官方嗰邊 approve，咁都需要一段時間嘅，咁可能就我哋未必做得到，咁所以真係唔好意思啦。咁呢個 Apps 其實咧仲 develop 緊嘅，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我哋仲帶俾大家好多嘅功能嘅。咁喺左手邊你哋會見到 welfare 呢樣嘢啦。咁點樣 welfare 咧？就可能係我哋會有網上文具網上賣文具服務啦，又或者其他等等嘅。咁呢個 Apps 咧就會喺9月提供俾大家啦。咁就會有一個叫做account 嘅嘢嘅，咁呢個 account 咧就會好似 eClass 咁樣運作嘅，咁大家可以隨意改密碼啦，然之後喺嗰度做唔同係使用我哋唔同嘅功能啦，例如係買文具啦，或者係表達意見，再睇翻我哋 calendar 等等嘅嘢嘅，係啦，咁我哋 Promise 嘅最後一條片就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到時6月30號支持我哋啦。Vote for Promise, reach the highest。630 SU 選舉請支持 Promise。